叔叔日常今日帶大家去尖沙咀食懷舊京菜，睇條樓梯都知佢舊啊！睇下有咩食，哇，鮑參翅肚，跟住有好多套餐。其實個4人餐超抵食，每人都係200零蚊。咁當然都好多貴嘢靚嘢食。如果散叫北京填鴨嘅話，就係呢個價錢。阿樓面勁推介我哋加多個4喜大拼盤，呢個白切肉勁好味，菜螃蟹唔使講啦，撈飯一流，熱辣辣嘅蟹粉小籠包好正，戲肉到啦，北京填鴨。另外仲有個鴨架湯㗎，太好味啦啲嘢，唔記得影個湯同埋蝦仁。最後所謂送嘅甜品就係呢個好正嘅高力豆沙。